Hey， 大家好，我係 EEEE 入邊嘅 EE stand for ENTP 嘅 Elise， 我係 ENTJ 嘅 Evan。咁咧，我哋今次咧呢個節目咧叫做 EEEE 啦，因為我哋嘅英文名係 E 字頭啦，同埋我哋都係好 E， 即係好 extroverted 嘅人啦。咁所以我哋咧就喺好難之中咧諗咗一個咁樣嘅名啦。係啊，咁啊呢一個名咧真係諗到一個去完廁所都翻嚟都未改到個名佢，但係唔緊要，係啦 podcast 就開始。我哋今日嘅 topic 就係講呢一個學霸啦，咁小妹我就絕對唔係嘅，係啊。咁在於我嚟講，其實我覺得學霸係如果你係要即係以成績向嚟講，然之後呢，其實係中間嗰個結果呢，不論你有讀書冇讀書，係啦，你或者係揾啱你個方法讀書，咁最尾個成績好好呢，我都覺得係一個學霸嚟嘅，係啦，咁就同道德無關嘅。我諗以過程定係結果去睇咧，我都應該係一個學霸嚟嘅。係啊，咁過程上咧就係即係我諗得起，我都從來都冇試過欠交功課，除咗可能有一次係做咗之後留咗喺屋企唔記得帶啦，中學嘅時候。大學我試過一次好誇張嘅，俾人笑到而家啊！就係做一個禮拜做完之後咧，到要交嘅時候咧就唔記得咗交，係啦。咁就仲去咗剪頭髮，跟住咧就突然間 email 個 professor 話sorry 啊，我上個禮拜做好啦，我唔記得咗交，我而家叫個同學落翻去交啦咁樣。因為嗰陣時係需要交 paper 嘅時候咧，即係就做一個禮拜佢冇開到㗎嘛，係嘛？係啦，即係唔可以用電腦 submit 嘅，唔係唔可以，即係佢都要你用 Turnitin 去 submit 一次啦，但係咧就都要交個 hard copy 嘅。咁我因為做得滯，係啦 office 都未有嗰個盒。咁所以交唔到啦。咁過程上，甚至測驗考試默書我都冇試過冇溫啦，除咗即係有一次係唔記得咗有測驗之外啦。如果喺知道嘅情況之下，冇可能會有唔溫或者考天才嘅情況啦。所以過程嚟講，我都係一個學霸啦。結果嚟講就即係我哋會考個年代啊。咁我係當時考8科啦，有5科 A、3科 B 啦。其實就差1分咧，即係29分啊嘛，當時差1分到30分咧就可以拔尖嘅。咁所以不幸地咧，我都係要考 A level 啦。咁我跟住喺 Hong Kong U 畢業啦，咁就 First Honour 畢業啦。咁然後咧就 Master 嘅時候咧，就再喺 Ivy League 嘅 UPenn 度讀 Master。咁就當時就每一科都 A 啦，除咗一科 A minus 之外啦，咁都應該算係學霸啦，我諗。我覺得絕對係一個學霸嚟，因為你正話講嗰啲咧，一件事都冇喺我身上發生嘅，好尷尬啊嘛！講出嚟話自己係學霸係有啲，因為我就係嗰啲基本上咧就6+7，即係13年讀書嘅人咧，跟住都俾老師話如果再勤力啲就好啲啦，咁樣佢聰明嘅，但係再勤力啲就好啲啦，咁樣。咁最緊要係你本身聰明，你而家都揾得好好啊，揾得好過我添。係啦，咁跟住然之後就即係咯，我有試過咧 assignment 咧係嗰個中6升中7，跟住又好似有一份 history 嘅 assignment 啦，咁然之後就要寫成篇 essay 咁樣嗰啲，跟住係去到考完 A level 我都冇交，個老師又冇追，係咁而且我係帶我多士爐翻去課室尾嗰度轉堂嘅時候去整到個屎食嗰啲人，有創意嘅學生係。嗱，所以頭先已經暴露咗咧，我哋今日講嘅主題係學霸啦。而我哋今日咧係請咗分享關於學霸嘅事嘅嘉賓咧，就厚顏無恥咁就係我啦，係一位非學霸與學霸的對話。係啦，所以今日咧就會請阿 Elise 啦，可能咧都問下一啲，如果你真係見到一個學霸，而家你真係見到一個學霸，係啊，就你會想知道啲咩咧？你想問佢啲咩問題咧？咁樣係啦，在於。即係可能啦，一個學霸嚟講，我哋啱啱就係講以成績係作為一個結果論咁樣噶嘛，去定義呢一件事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在你覺得其實一個學霸佢其實係會唔會有一啲道德規範，或者係在於香港嚟講，咁我哋大家覺得嘅學霸會唔會其實都係可能即係等於好學生，所以等於
就亦都要有啲好嘅操行。咁你點睇呢樣嘢咧？我覺得就咁字面上嘅解釋，其實學霸就同道德冇乜特別關係嘅，除非講緊話佢得到咁嘅成績係因為出貓啦。第二件事就即係呢個，即係佢一定係憑實力有好嘅成績，咁就係學霸咯。咁我諗其他嘢應該唔係好關事嘅，係即係佢唔一定係唔一定係唔講粗口啊，或者講粗口都唔一定係有問題嘅。不過即係唔一定係好乖啊，即係人哋眼中嘅乖啦，個定義都好廣泛啦。我哋可能第日都會有機會講呢啲話題。係啊，咁我覺得冇乜關係咯。咁如果係即係睇你咁耐以嚟，讀書有冇人曾經咁樣去稱呼過你咧？即係學霸。係。咁咧就我最多有俾人話過係書呆子咯。書呆子同埋神棍啦，神棍係啦，神棍嘅原因係因為我哋嗰陣時讀書咧就好興補習社嘅，咁就有其中一個補習天王啦，咁佢就應該都係基督徒啦，咁佢就背面嗰度有啲金句啦，即係願榮耀歸於至高神咁樣類似啦，就然後因為我啲即係可能又俗稱嗰啲嘢係嗰啲啊，係咁我啲同學其實都知道我都係 Christian 嚟嘅，因為我喺 Christian Fellowship 啦一路都。咁嗰個同學咧，佢就係一路都考第2嘅。咁咧就佢就周圍同啲同學講，我就係神棍啦，就話嗰個背面即係講金句嗰個補習天王就好似我咁樣啦，即係佢覺得我係書呆子啊、神棍啊，問老師攞考卷啦提早，所以我先至可以考得咁高分啊咁樣咯。係啊。咁如果係嘅話咧，其實倒翻轉頭咧，佢應該要折服於你嘅人際關係嘅處理，同埋點解可以得到老師嘅歡心咯？咁你都要得到老師嘅歡心，佢先會俾你噶嘛？係咯，即係在於一個嗱 Annie Dominant 嘅嚟緊嚟講，我又提出咗另外一種可能性。唔係咁當時，其實我唔知人際關係點講啊，因為我有啲同學都叫做即係少少信咗佢講嘢，即係有私底下問我話啊，其實你係咪問老師攞考卷？咁我聽咗之後係有啲傷心嘅，因為我初頭覺得即係呢個同學都同我好 friend，我點解會聽咗呢個人講嘢咁樣咯？係咯。不過呢啲萬年老二嘅問題啦。係嘅，即係佢其實都係學霸嚟噶嘛。係咯。佢做咩咁睇唔開咧？係咯。係唔緊要啦，呢啲過咗去。咁但係你自己如果係即係你即係冇俾人稱呼過學霸啦，咁但係書呆子同埋神棍呢啲，你有俾人講過，或者係可能會被稱呼為呢個人佢成績好好嘅，咁你會點樣去睇呢啲 label 咧？其實咧成績好，即係我唔係想 sound like 好囂張啊，但係咁個事實你係成績好啊嘛，係啊，即係成績表同埋 A 就係 A 噶啦，係啊，咁呢個本身就係事實嚟嘅，但係我覺得都有唔同嘅壓力嘅，即係例如話你做完嘅功課勢必人哋會攞嚟抄啦，第一樣嘢，咁第二樣嘢咧就係當時嗰個考第2名嘅同學，佢就應該佢好希望同我競爭啦。咁其實有第二啲同學係唔中意呢位同學嘅，咁佢哋呢啲即係唔中意呢個同學啊，就會有少少希望我都去同呢個同學即係練過啦。咁所以我真係試過考試嘅之前嗰晚啊發燒，發100唔記得102度燒咁樣啦。壓力燒，唔係我真係病咗啊！咁SARS 嗰年嚟嘅。咁就我個同學即係唔中意呢個考第2嘅同學嘅同學咧，打電話俾我話：你聽日翻去考 Econ 啦，你唔考嘅話，你就冇咗個名次，咁佢就會變咗第1名啦，咁樣啦。結果你點？結果我就聽日翻咗去考 Econ 啦，發燒都咁。然後都係我第1名，唔好意思。咁但係即係其實我都會有諗過，我都應該檢討下自己，我唔舒服應該唔好。即係我當時其實我唔係咁在乎第1名嘅，但係我有少少覺得嗰個同學好似有啲。即係我好似好難推卻嗰個求我翻去嘅同學咁樣咯，即係而家聽起上嚟係有啲傻嘅，但係即係有陣時你背負住呢個所謂 label 啦，都有一啲咁嘅情況啦。同埋我都有意識到你有個咁嘅 label，老師有時係對你有啲特殊嘅待遇嘅，即係老師容易咧可能偏心你多啲咯。咁當然我本身就唔中意咁樣嘅情況啦，但係我自己都係一個叫做既得利益者啦。即係老師自動會覺得可能你乖啲啊，但雖然我哋頭先講話唔係有直接嘅關係嘅，你成績好同埋乖唔乖咁。不過
係有少少，即係你有啲 advantage 咯。係真係好 general 地，老師即以大部分啦，其實都係會有啲偏心，成績相對比較好啲嘅同學。係嘅，除非你好冇禮貌咯，係咯，除非你真係好曳嗰啲，係啊咁樣。即係咁，但係調翻轉，你會唔會就係因為自己可能就係我成績都唔算差，跟住我甚至係成績好好啦？咁你會唔會再讀書嘅時候有 carry 住呢一個壓力係我要繼續 keep 住成績好呢一樣嘢呢？我諗比起係名次上，我覺得我比較多背負住其他人嘅期望咯。即係嗱，某一啲科咧，我係好想讀得好啲，係好想睇下自己仲有冇進步嘅空間咧，就主要因為我好中意個科啦，即係特別係譬如世界歷史咁樣啦，我就特別中意啲科啦，英文都係嘅。咁嗰啲科係純粹我自己希望自己可以進步啦。咁我有冇第一名或者點樣，我其實就唔係好在意嘅。咁但係我都有意識到，譬如會考嘅時候，其實我自己好想考到30分咧。其中一個最大原因當然係唔想考 A level 啦，其實大家對學霸嘅誤解就可能係覺得佢好中意考試呢個 competition 啦，好中意贏嘅感覺。其實我就好唔中意考試嘅，所以我係想逃避 A level 個考試，就希望會考得夠好就可以直接升大學啦。咁但係咧，另外一個因素就係我啲老師基本上佢哋係對我寄予厚望嘅，咁佢哋係 kind of expect， 因為我嗰陣時我間學校有啲勢利啦，咁佢哋好中意出嗰啲10A 狀元啊、8A 狀元嗰啲，即係黐 banner 嗰啲嘢啦。係啦，咁就我哋學校不嬲都有時有啲咁嘅師兄師姐啦，就所以咧，我諗啲老師就覺得呢個人有 potential， 佢其實可以即係做到狀元，做到 banner。咁係我知道有咁嘅壓力咯，我其實一路都承受住咁嘅壓力，甚至可能即係過咗中5之後啦，中6、中7嘅時候，其實據我了解咧，我哋讀文科班啦，同理科班嗰2位英文老師咧，其實就係有少少自己嘅鬥爭嘅，係啦。咁其實理科班個英文老師係教得唔好嘅，理科班都知道嘅。咁我哋文科班嗰個老師，即係其實有少少期望我可以幫文科班同埋佢係啦爭有氣，係啦，就我最後英文就 A 唔到啦，但係即係 A level 嘅時候 A 唔到，因為我 listening 個收音機壞咗啦，停咗半，搞到我 listening C 咗啦。因為我本身喺學校 listening 評準係最高分嘅。咁總之咧就 technical problems 冇辦法。咁我其實係覺得有啲對唔住我老師咯，即係我英文 A 唔到一件事啦，我唔係覺得嗰樣嘢會 define 到我英文嘅能力嘅，亦都冇影響到我升學。但係咧即係有少少對唔住我老師嘅感覺咯，係啦當時。咁呢個有少少 out of topic 啦。其實一路帶住人哋嘅期望去成長，因為我啱啱聽落就係可能側邊嘅同學佢會對你有 expectation， 所以你去翻去考試啦。咁然之後就可能 A 唔到，就有啲對唔住自己個老師。其實一路都係帶住人哋個期望，可能就係去令自己去成績好，或者係我要繼續 keep 住有呢一個 result， 會唔會攰呢？我覺得我成世人都係攰，係啊，唔該打翻個標籤咁樣。唔係，即係我唔係為咗成為焦點而努力讀書嘅。但係我係一個好盡責嘅人啦嚇。咁深刻我讀到咁嘅成績，或者你去到一個會成為人哋焦點嘅位置，係咁隨之而嚟就係呢一啲期望啊、壓力啊咁咯。喺我有記憶以嚟，我一路都係承受緊啲咁嘅壓力咯。OK。